睇完地動說之後咧，我就睇咗成本關於哲學嘅 introduction 書啦。我講下啲哲學小 BL 俾大家聽。柏拉圖係一個蘇格拉底嘅 simp。咁蘇格拉底咧係一個吹水佬，佢就成日咧喺啲酒吧啊就揾人吹水，心諗可能冇份正職，但你每日淨係喺度撩人傾偈，你 O 唔 OK 嘅？但柏拉圖係勁中意佢嘅諗法啦，所以咧佢係做咗佢嘅成日 screen cap 啲 DC 對話咁樣啦，就係做 screen cap 對話嗰個。咁喺入邊咧就係一啲哲學啦。呢本書係一本好正路 and short introduction to philosophy。OK， 我一路睇啊話 what the fuck， 原來柏拉圖同蘇格拉底係 CP，excuse me。即係個蘇格拉底咧，唔知做咗啲妨礙咩或影響使用啊，告到佢坐監咁樣啦。喺坐監嘅時候咧，柏拉圖同佢班 friend 咧就喺度揾佢啦，幫佢逃獄咁樣。即係蘇格拉底就喺度開始講哲學嚇，但係我唔想逃獄喎，唔係咧，咁樣唔啱噶。啲 friend 話你幫你逃獄，你同我講咩唔啱定唔啱啊？唔係咧，真係我覺得唔係好啱，我覺得唔應該逃獄。成個對話柏拉圖都寫低晒，有冇人諗過隨時啲獄卒會翻嚟？即係呢個就係哲學咯，基本上就係每人都喺度挑戰緊對方嘅價值觀，咁先有一個激情嘅對話，先會產生一啲到我哋而家仲管用嘅哲學。 Nine pieces 乜咁冧嘅？哦，nine pieces 乜咁冧嘅？